OK， 好啦，咁咧就第二 part 咧，我哋就做咗呢個開叉啦。我唔係話做7行嘅咁樣，4行 sorry，唔係咧7行。好啦，咁而家咧我哋就做帽邊啦，做呢個帽邊啦，咁咧就做魚鈎針嘅一前一後，就好似織冷衫嗰啲一行高一行低咁樣，高低針咁樣嘅。咁我哋鈎織咧都有呢啲效果嘅，不過我哋就厚啲啦。咁然後最後我會同你做呢個雙底雙邊嘅。好，咁我哋做一次先，都係唔使換針噶啦。咁咧我哋就一樣啦，就係咁樣。做兩個起立針先，2針下，然後咧翻過嚟啦。咁咧一個前就一個後咁啊啦。呢一針已經做咗啦，係咪？咁啊到呢一針咯，就唔使揾邊仔嘅，就係做喺呢度落勾條柱嘅，咁啊喺上邊落嚟，我哋就叫前魚鈎嘅長針嚟嘅。OK， 一個前邊，一個後邊，後邊就喺後邊，支針喺後邊，跨住呢條柱喺後邊攞針，咁我哋叫做後魚鈎長針。OK， 一前一後，一個前。OK， 一個後邊喺後邊攞穿支針過嚟，跨住呢條柱喺呢度攞，咁啊後，然之後咧就一個前一個後，就好似咧織冷衫嘅一針高一針低咁啦。好啦，嗱呢個跨咗啦，記住下，你見到呢個跨咗過嚟嘅。咁我哋就前邊 ，OK， 後邊跨住條柱，後邊攞線長針 ，OK， 係啦，呢個 OK， 好啦，到後邊長針，嗱。呢個攞走，前邊 ，OK， 後邊，前邊，後邊 ，OK， 好，咁啊去到尾再返嚟吓。OK， 好啦，去到尾啦，仲有幾針，示範埋下後邊嘅、前邊嘅。咁咧，我就會喺呢一度咧做一個中長針，最尾嘅 ，OK。就係咁樣啦，咁就呢度完成咗一行噶啦。好啦，到第二行啦，我哋就又係2個鎖針，然後咧翻轉頭啦。咁啊呢度好易噶啦，佢後邊嘅你就做後，前嘅你就做前，即係後魚鈎就後魚鈎，前就做前魚鈎，一前一後啦。後邊嘅見唔見到啊？前邊嘅，咁我哋就做後，呢個係後邊啦，又係咁啦，框住佢。咁咧呢行都係咁樣一前一後噶啦，佢係前你就做前，佢係後你就做後咁樣樣啦。咁咧呢一個前後魚鈎咧，我哋就做4行啦。而家係第2行吓，就係咁樣嘅。全部都係長針，但係咧就用魚鈎嘅針法勾柱嘅。佢係響後邊，你就做翻後；佢係前，你就做前，好易睇嘅啫。你總之第1行冇做錯就得噶啦。
咁你 before 做第二行之前，你就 check 下第一行有冇做咗兩前一後啊，或者兩後一前啊咁樣啦，即係做錯咗啦，咁你就拆啦。唔係你做到第二行做咗，咦點解去到差唔多尾啦先知道？咦原來係錯咗嘅，咁就嘥時間啦，係咪浪費咗時間？咁你就咁樣做啦，好好玩嘅，一前一後，一前一後咁樣，一前一後，一前一後。咁你數咪數腳咯，一隻腳兩隻腳咁樣樣咯，嗱，一隻兩隻，一隻兩隻，咁咪就兩行 ，OK。咁就總共咧做四行，我哋翻轉頭就做最尾嗰一行啦，OK。OK，就第四行去到尾啦。咁我哋做埋呢幾針先。好，咁就數腳嗬，數腳啦嗱，呢度一個、兩個、三個、四個 ，OK， 四行啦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就做呢個雙邊啦，咁啊靚好多嘅。你夠冷就做埋佢啦，如果唔夠冷做都冇辦法噶。做咗咧就係矜貴啲啦，有個雙邊喺呢一度啦，同埋佢都會結實啲嘅。好，咁點做咧？咁啊係呢個短針嚟嘅，就都係做魚鈎啦，但係我哋做短針嘅。咁一樣啦，又係做一個立起針啦，轉翻過嚟。咁咧就第一針就係呢個啦，我哋做呢度吓，咁啊就翹住佢拉個短針就得噶啦。OK， 咁咧就全部都係向前嘅，就唔使一後一前一後一前噶啦，全部都喺上邊做嘅，上邊咁樣嗱，挑佢出嚟，全部都係前噶啦吓，佢係前你就前。佢係後咧，你咪咁樣咯，又做前咯，全部都係前噶啦。短針一個方向嘅啫，前嘅。佢喺上邊嘅，你咪移啦；後邊嘅你就挑佢上嚟，咁樣。OK，咁啊挑佢上嚟嗬。佢喺上邊就上邊。總之我哋全部都係短針魚鈎嚟嘅，就全部都係前短針魚鈎嘅。OK，咁樣嘅，咁就去到尾嘅，佢咧就會有條雙邊出嚟噶啦。你做帽啊呢啲咧就結實好多啦，成個型都好矜貴啲啦嚇，就係咁嘅。咁就前就前，全部都係前噶啦。佢係喺後邊嗰度，你咪都係喺呢度落挑佢上嚟，嚇，全部都係前嘅，就出咗嚟係咁樣嘅效果嘅雙底咯。咁啊去到尾啦，好，去到剩翻幾針啦，咁咪做埋佢啦。做埋幾針佢，短針 ，OK。咁我哋就做一個鎖針 slip knot，咁啊鎖咗佢，就剪咗佢。OK，咁樣拉條線出嚟，咁就完成噶啦。然後咧你就藏線啦，將佢咁樣藏入去，總之就冇乜技巧嘅，你就藏咗佢。咁咧頂帽就完成噶啦，戴上去你個頂嗰度，你個頭頂嗰度，佢就係一個冚耳帽嚟噶啦，就係咁樣噶啦。OK，咁
咁咧就好暖嘅，佢冚晒耳仔嘅，淨係個棉咁樣。咁咧就有啲咧就會整勾兩隻耳仔啊，圓形圓嘅就紅啤啤，尖嘅就喵喵咁樣放喺呢個位咁樣咯。咁如果你諗住捐俾無家者嘅，就唔需要做 cutie 啦，就咁呢頂帽，佢哋都已經好暖噶啦，咁樣樣啦。OK， 好，繼續勾多啲啦，咁咪Audi 嗰個冷翻咧就可以買 Arrow 冷嚟做，照佢咁做。OK，enjoy。